車保啊已經幫我做咗啦，佢真收到 order 噶嘛。係啊，你陣間盤盤話我去愛車保啊嚇，陣間搞咗呢度先。係。哦，我哋先去屯赤啊，唔係先去維修區，之後就去屯赤啊。咁維修區你就跟住我嚟啦嚇。幾個迴旋處咁咯，不過有嗰個迴旋處係啊，有不過嗰個迴旋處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基本上就係靠左跑去靠左走得。大嶼山巴士轉左，嗱前面嗰度嗰架私家車係無人駕駛嘅，不過咪有個人會企喺度自動駕駛啊。巴士前面嗰架黑色嗰架，即係咪自動駕駛就有個司機會傍住踩迫力嘅，有咩冬瓜豆腐啊？我哋啱翻左面先，俾阿外賣師兄先走，我哋左轉。好，我哋挨右一條咯，之後過咗架龍運之後，再挨翻埋去。第一個路口左轉，我嗌咁嗰啲喺右面。好，出啦。都係第一個路口出去，係啦，即係你見到陣間有啲 Shell 油站嘅，咁我哋都係靠左咁直入。我哋呢條路口入去奧運區，啲巴士嘅 E 線就係咁樣行㗎啦。如果你最近你係 E11，嗱呢度咧呢條橋就係港珠澳大橋嘅上面呢條天橋，呢度好多人嚟釣魚㗎，左面嗰度。
燈。我哋唔停車係行得噶嘛，呢條路唔係封閉路段嚟噶嘛。嗱，睇住喺路面回旋處睇住 ，OK 走得。好，我哋左邊第一個。之後咧都係第一個路口出。嗱，有人踩單車入去嘅喎，前面。飛人服務隊都係喺呢度入面。不過我哋照入去行，俾你望一望。嗱，呢個就係嗰個景啦嚇。唔係行住先，唔使你咁行住先咯，睇下點樣。佢唔得嘅，咪俾你望一望咯嗱。唉，佢前面車慢啊嘛。你根本冇得擒呢度雙白嚟，你想擒都唔得，雙白線你唔到你擒，雙白嚟嘅呢度。係啦嗱，俾你望下左面咯嗱，飛機跑道尾就係咁樣樣噶啦。呢度咧呢個 BAC 就係嗰啲私人飛機啊，我曾經入嚟 KFC 之前咧都會見工嘅，不過佢平咗。呢個私人飛機公司 BAC， 俾阿 Sir 擺咗喺左面嗰度有個吊機嗰個位咁麻煩。陣間你都會見到佢嘅總部啊！嗱，飛機啱啱唔知係咪滑咗落嚟起飛定係降落嗰個位，我唔知啊！真係呢個飛碎啊！射起飛啊！嗱，睇到啊，右邊。今日唔係地影相啊！我冇相過。你都唔想人哋影到。嗱，呢個 view 更加靚啦，係嘛？係咪啊？嗱，呢度全部去澳門啊、珠海就係呢度咁樣樣，上呢條線過去。今日冇乜人㗎喎，今日有人插相啊！可能上咗鏡啦，你都可能會上鏡。啱啱有人影相，唔知佢啦。可能我上咗鏡，唔係嗱，呢真係影我嚟嘅嗰個。
我停住喺度等睇先，睇下停唔到先。睇下咩事先嗱，停一停先啊！如果有人就即刻走啊！呢度咧左面咧就係即係咧嗰啲走啊走啊，差佬喺度走走走，有差佬講啊，走嗱咁都係咁上下啦，一係就呢度停都得嘅，唔好啊！唔好，你等我睇埋邊搞一搞個地圖先啊！我哋去屯車啦，我喺前面嗰度嗰架機管局嗰架咪得咯。係啦，呢度掉頭咯，你唔係邊有得掉頭？我驚啊！呢啲地下咧，唔知係咪啲油漬嚟嘅，所以都唔可以瞓得太低。我哋停喺個巴士嗰度，我搞一搞個地圖先啊！啱走，唔緊要啊！我就係專登雙閃，我就係話俾你聽。睇下呢啲高手喺度啊！好，停一停先啦。呢度唔怕嘅，呢度冇咁快有車嚟嘅。E22C 起碼4點幾。好，等我一陣啊。好，我哋去浩和街度喎，好嘛？我哋去浩和街度。係啦，等我一陣啊，等我一陣先，我搞一搞個地圖先啊。我哋去屯門咯喎，之後就出愛車堡啊，21分鐘。呢啲勁嘢嚟嘅，架都你睇下。好，你準備好未？係啊，浩和街啊，浩和街咩唔知咩基地啊，唔記得咗。我等下呢度我都想撳埋呢度，我卡批買咗，梗係要用啦。類似啦，即係嗰啲咁嘅嘢咧，都係。先。